哇！喺珠海首期3萬蚊就可以攞低呢個無遮擋湖景單位，樓下咧就有露營基地。咁而且咧，如果高層嘅話，無遮擋一線湖景山景，相當之舒服嚇。樓下咧仲有商業街、籃球場、兒童樂園等等配套，呢個環境 O 唔 OK 啊？嗱，我哋而家即刻上示範攤位睇下先。哇！呢個客廳夠唔夠大啊？89平方就可以做到啦。嗱，餐廳喺呢邊仲有一個 U 字形嘅廚房。中意煮飯嘅朋友，呢個廚房就真係啱晒㗎啦。戶型格局相當之靚仔，呢邊咧仲做咗一個內嵌式嘅雙開門冰箱位啊。首期3萬蚊，總價60萬就可以擁有呢個89平方，做3房2廳2衛，戶型實用率100%嘅戶型啊。珠海嘅地段，咁附近咧仲有3大商場、3個醫院，仲有香港直通巴士可以直達荃灣太子啊。主人房呢邊咧仲更加靚。超大嘅一個飄窗，轉角嘅採光面，戶型地段，珠海總價60萬，89平方3房，首期3萬蚊。嗱，如果有興趣嘅話，聯繫阿湯攞資料啦。